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龍仔啊，我又嚟拍片啊。咁頭先我應該會拍咗一條《The Impossible Game》啦，咁嗰個就要係代人嘅，咁呢個都幾好玩嘅。咁啊，見到其他 YouTuber 有玩，咁我諗住睇下咩嚟嘅，咁啊試下玩咁樣啦，係咯。好啦，而家開始啦，又係 Tap to Fly 嘅啫，我而家玩嗰啲 game，係啊。好，Tap to Fly。啊，咁樣嘅。好，冇嘢。Finish stage crash distance。哦，原來咁。sorry 啊，有 WhatsApp，唔係 YouTube 嚟嘅。係啦，應該就係我頭先嗰條片上載完成啦。又係 Tap to Fly 喎。哇，幾靚喎！啊，算。唔使啦。哦，sorry，係我錯。算啦，整一個 checkpoint 啊，驚死啊！嗱，你睇，我冇死咗啦，貪心啦我。啊！嘢，咦，唔得喎，咁即係我死多咗少少距離。好啦，繼續玩幾關俾大家睇下啦。俾大家睇完我嘅呢個，我如何有效咁樣做呢個飛機師啊！飛啊！飛啊！我好勁喎，一次過。哎呀，咁樣都攞唔到添。飛啊！我咪好勁啊！但係我冇190喎。好啦，今次勢必攞到。咦？咁㗎？哇哇哇哇！Uh-oh，你好嘢。而家調轉咗個機頭就，哎，sorry 啊。哇，咁都得㗎咩？我完全想象唔到點解我會咁樣揸車，點樣揸飛機。嗱，係揸飛機，唔係，係呢個係揸飛機 game，唔係咩 game 啊？冇啊！啊，點解會咁㗎？我臨去到比賽先嚟咩啊？唔係咁玩過啊！我都要用呢個，真係好水嘅，你得嘅原來。好用。
我有靠呢啲，你睇下，好彩我靠呢啲啫。好靚。好啦，今次一粒星。玩幾關啦？玩呢關啦，不如都差唔多夠咩時間？哇哦！唉，唔緊要，咁樣先係啦，平復翻呢個心情先，係啦。哇！咁嘅？好難啫咁樣。我唔信過唔到啲關，我真係過唔到啊！咩飛機嚟㗎？嗱，你睇下，停都停唔到啊，大佬！唉，唔緊要啦。起飛！哇，又係咁啊！哎呀，我又唔記得咗呢度要咩添啊！第一次玩呢啲嘢咁耐啊，8分鐘啦，哇！Yeah！ 啊，真係犀利犀利！咦，我都係3粒星嚟。好啦，咁今日就玩到呢度先啦。係啦，哇，玩到我腰酸骨，腰酸背痛啊！唉，伸個懶腰先，係啦。咁就多謝大家啦，係咯。咁啊，呢個 game 又幾好玩嘅。其實我每個 game 都話幾好玩嘅，咁大家其實可以試下嘅。要考驗你揸飛機嘅技術，玩飛機 game 嘅技術，咁就可能要靠呢隻 game 啦。係啦，咁今日去到呢度先啦，拜拜。